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美瑩啊。咁今日咧就諗住帶大家去睇樓，究竟喺香港嘅蘇豪區咧2萬蚊左右咧可以租到啲乜嘢樓嘅？好，咁呢一邊咧，一入門口咧右邊咧就係個廚房啦，跟住呢一個櫃呢一度咧即係有個雪櫃嘅，廚房就咁樣嘅。然之後咧嚟到呢一度咧，右邊就係一個好大嘅空間啦，呢一度咧就係個洗手間啦，有個沖涼嘅空間，就去廁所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一個好大嘅睡房啦。咁成間屋咧就係437尺，租金咧就係港幣19000嘅。咁咧出邊嘅風景咧就係咁樣嘅，低層少少嘅。因為第2間啊，一入到嚟咧就成個感覺咧係好光猛嘅。咁入到門口咧，左邊咧就係個廚房啦。然之後咧，呢一邊個景觀就係咁樣嘅。佢呢一邊咧有成埲牆咧，都係一個儲物嘅空間嘅。跟住呢一邊咧有一間房啦，間房隔離呢度咧有個洗手間嘅。個洗手間都幾大㗎。呢一度有第2間房，咁全部都係玻璃門嚟嘅。咁呢一度咧就450尺嘅，18000蚊。呢一個咧就430尺嘅18000，一個 studio 嚟嘅。一入到門口咧，右邊就係一個咁樣嘅 open kitchen 啦。嗰邊呢一度咧就有啲儲物嘅空間同埋 Rita 嘅。跟住一入到嚟呢一邊咧，右邊咧就係一個 studio 嘅睡房啦。跟住呢邊仲有衣櫃啦。出面嘅景觀咧就係樓景嚟嘅，俾大家睇下。跟住呢一邊咧就係sofa啦，最後咧就係廁所啦。廁所呢個有浴缸嘅，我覺得呢個廚房幾好喎。咁呢度咧就290尺15000磅嘅。一入到門口咧，左邊咧就係廚房嘅空間啦，然之後呢一邊咧就有塊鏡，係可以做衣櫃嘅。右邊呢一度咧就係個 living room area 啦，俾大家睇下。出面個景先，就喺正蘇豪嘅，即係呢一邊咧就係可以隔開佢放床噶啦。再跟住落嚟呢一邊啊，就係洗手間啦。咁洗手間咧就有個淋浴間啦，又有個去廁所嘅地方啦，有塊鏡啦，洗手盤啦。跟住最好嘅就係佢呢一邊咧，係仲有另外一個儲物嘅空間嘅，即係洗衣房咁樣嘅。呢一個間隔幾好。廚房嘅隔離呢一邊咧，仲好好咧，有另外一個鞋櫃啊，可以放多啲嘢㗎。呢個間隔幾好，而且好光猛㗎，放低個簾㗎，隔開咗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咧就帶完咗大家睇4間香港嘅樓盤啦。唔知大家覺得香港嘅樓價係點咧？大家覺得值唔值咧？咁我哋下一期視頻再見啦，拜拜。